各位來賓、各位書法嘅好友，文學全稱書才方算算刻講座，現在開始，我哋用熱烈嘅掌聲歡迎何淑基老師。大家好，早晨啊！今日咧就係喺呢個展覽裏面嘅第二個講座。咁琴日嘅書法講座咧，大家有冇出席啊？邊位有出席嘅可以舉手啊？都幾多喎嚇！咁在座嘅同學咧，或者朋友咧嚇，咁有邊位係有玩篆刻㗎？都有啊！有冇邊位係冇玩篆刻㗎？冇玩篆刻 ，OK。嗱，咁你有玩篆刻嘅咧，可能你有你嘅諗法，你有你嘅目標。今日嚟到係想得到啲咩嘅知識，或者大家去分享啦咁。另外有啲朋友你冇玩篆刻嘅，可能你有寫字有寫畫嘅。咁印章、篆刻同字畫係唔可以分割嘅。咁我又希望今日呢個講座裏面咧，為大家去提升一啲認識，係嘛？可能有啲嘢以前係咁諗嘅，聽完之後，原來有啲特別嘅喎，有啲新嘅嘢以前未聽過嘅喎咁。咁點都好，一陣間我哋講座之後咧，都會有個導賞嘅。咁今日咧就唔簽名會住啦嚇，直情休息咗10分鐘之後咧，就直情帶去導賞。主力咧都會講下啲印章嘅嘢。咁喺開始講嘅時候咧，我哋嘅題目係書才方算。咁大家睇到呢個題目嘅時候，我唔知你喺邊度睇到啦，有冇人喺嗰啲 poster 啊，或者嗰啲傳嗰啲宣傳嗰度去睇到呢樣嘢？有冇邊位係一早已經見到呢個名啊？書才方算有冇啊？得一個啊？兩個啊？咁點解你今日會嚟嘅？係咪查字典㗎？係啊！我以為咧你見到呢個名之後，第一可能會查下咩字啦，又或者唔明嘅時候咧，希望今日會過嚟了解下究竟今日何老師講一啲乜嘢同篆刻有關嘅咧咁。咁喺我入去講個內容之前咧，我先買個廣告啊，嚟緊嘅廣告。咁喺9月6號咧，聖賢書藝社就請我去講咗一個講座。咁大家應該聽過聖賢書藝社㗎。咁講座咧之前我都未特別去定嗰個內容。咁呢幾日咧開始諗下咧，我會講一個叫做字印8個歷程。呢個8個歷程咧，一陣間我哋會喺去導賞嘅時候咧，會約略分享一下喺第3區嗰度。咁你記低，即刻喺電話裏面mark住9月6號星期六嚇。好啦，入翻去正題。書才方算，書咧其實係講緊一啲冇用嘅材料書材即係冇用嘅材料。方算咧，方算咧呢個字啲人以前讀怨嘅咁但係我哋讀翻個算即係篆刻咁解。方即係話我點樣可以利用一啲一般人覺得冇用嘅材料咧，係去雕成一件藝術品出嚟。咁嗰個引子我引咗莊子嘅故事，大家應該聽過莊子㗎啦老莊思想度，佢兩個人咧就係死對頭嚟嘅。每逢惠子咧話去東咧，莊子又話去西；惠子話去北咧，莊子咧就硬係要去南咁咯。咁其中有個故事好出名嘅，佢就話惠子一日同莊子講，佢話我有棵好大嘅樹人謂之書，人哋話呢棵樹冇用嘅其大咧就臃腫不中成墨其小枝佢大本就臃腫不中成墨，小枝細條嗰啲就不中規矩，咁擺喺度咧都冇人理佢嘅咁
咁啊莊子話俾佢聽，冇人理佢咪好咯，冇人去斬佢係咪啊？冇人斬佢，佢自己咧就生長得好舒服啦咁。你擺佢喺一個荒漠嘅冇人嘅地方，佢安享天年，越生越高，越生越高咁。莊子話俾我哋聽，有好多世俗嘅觀念咧，我哋從另一個角度去睇，我哋有出路嘅喎，我哋唔單止有出路喎，仲可以提升個層次嘅喎咁。故事就係咁樣，呢個俾我哋嘅靈感咧，去今日嘅篆刻講座嗰度。咁關於個篆字就大家自己睇筆記啦。呢個篆字咧係從玉字部嘅。我哋平日講篆書篆刻嗰個係從竹字部嘅。我相信呢個玉字部嘅篆字咧係應該行先嘅，因為古代應該係刻石先嘅。咁然後咧後尾轉下咧，就轉咗去嗰個竹花頭，我哋刻竹刻木咁樣啲軟性啲嘅材料，嗰個咧就為之另一個篆字。而今日咧，我哋講嘅篆刻，或者我哋往後呢1000幾百年所講嘅篆刻咧，都係從竹字部，就俾呢個竹字嘅篆字咧就騎劫咗。咁其實篆刻咧，個真正嘅意義係講緊，我只要拿把刀刻乜嘢，都係刻啲文出嚟，都係叫做篆刻嘅。咁只不過一代一代傳落去嘅時候咧，就俾印章去騎劫咗佢，所以人人都以為篆刻咧就係講緊刻印章，其實唔係。真正形容刻印章咧嗰個詞咧叫做字印，治安個字，印章個印。好啦，咁今日咧就講咗一個都幾重要嘅引子，咁我哋咧就入去第二個部分。大家有冇買過印章啊？有冇買過印石先？有。你咁叻，你買最多啦，淑英。印章同印石有乜分別？一般咧，印石咧就係講緊未雕嘅，未篆刻嘅，未字印嘅東西，即係印邊咧冇文字嘅。刻咗之後咧，我哋稱之為印章。咁我好相信大家咧，你買嘅咧通常都係買印章嘅，除非你係篆刻家啊。如果唔係你一般寫書法嘅、寫畫嘅咧，你就會走到去鋪頭嗰度去大分。有冇去過孝軒啊？幫佢賣下廣告係嘛？我冇用㗎，張老闆，我想上嚟買個印，你幫我揾人刻埋啦咁。咁跟住好啊，我哋揀咯，幫你揀啦咁。半個鐘頭我哋攞啦咁，幾犀利啊！半個鐘頭有得攞喎，我應承啲同學朋友，起碼幾個月之後先有貨，最快啊！好啦，咁攞嗰個就叫做印章，係啦。咁如果你話得啦，我自己買咗嚿印石，我翻去自己雕啦，咁呢個叫印石。咁個問題就係你買呢個印石嘅時候，你點樣去揀咧？點樣去揀咧？我之前喺聖言嗰度講過一個好長嘅講座，大家自己上去淡墨齋嗰個 YouTube channel 嗰度睇一睇講解印石嘅欣賞。咁你揀嘅時候咧，第一你係揀下佢大細啦，係咪啊？大細咧就係話俾你聽，我準備刻個係名章啦，又或者係壓角章啦咁。壓角章係通常大啲㗎嘛，係咪啊？咁陣間帶大家去嗰邊睇下咧，就有啲壓角章刻咗出嚟。名章嘅可能細啲啦咁，長方嘅可能叫閒章喎，你刻個吉祥咁樣閒章係嘛？咁另外有啲形狀錘形嘅，咁通常都係刻閒章啦。你刻名章就唔好睇嘅。咁呢個係我哋一般會考慮到買嘅時候
咁當然啦，有好多石質啊，適唔適合我哋刻印啊咁。咁我而家咧趁呢段時間咧recall 翻大家個 memory。可能你冇為意㗎，可能你買嘅時候冇為意呢樣嘢，但係而家話翻俾你聽，原來你哋嘅考慮係一件好理性嘅嘢嚟嘅喎，係好實際嘅嘢嚟嘅喎咁。好啦，咁我哋去到入呢一部分嘅時候咧，就係個印章之德。當你咁理性去諗緊一個買印石嘅經驗嘅時候，你有冇諗過呢個印石或者吸出咗嚟有咩用處咧嚇？呢個係我話佢嘅德行嚟嘅。德行嘅意思即係我哋中國人好謙虛㗎嘛，我做輔助嘅性質，我去令到人哋更加開心、更加喜樂嘅，我令到你嗰幅畫書法更加燦爛嘅咁。咁我又唔會去表現自己啊，好露鋒芒啊，咁嘅德行嚟㗎啦，係咪？一個印章有3個好重要嘅功能，第一個就係憑證，跟住補空同埋添彩3樣嘢。憑證、補空、添彩。憑證就係話我哋吸引個名章，就係話俾人聽。千古以嚟呢個意義咧都係存在嘅嚇，由上古到而家，就證明呢一件嘢係我哋噶嘛，係嘛？以前喺嗰個吸嗰啲風泥啊，嗰啲運送嗰啲東西出去嘅時候咧，打個絲佬落去，咁就證明呢件嘢係我哋。書畫亦一樣，你吸你個名，吸你個字，吸你個號，500年之後人哋查翻呢件作品，原來係真係你嘅喎咁樣憑證。好啦，所謂添彩咧，我哋寫嘅書法啊，特別係寫書法咧，白色底黑色字，呢個 format 好少改變㗎嘛。除非一間你過去睇下我啲彩墨嘅作品，畫就唔同啦。畫就除咗水墨畫之外咧，有淺鋼山水、青綠山水。各樣唔同嘅顏色喺度，咁好 colourful。咁添彩咧，特別係喺書法嗰度係好重要嘅。佢呢個係與生俱來印章嘅德行嚟嘅。我只要吸落去呢幅作品嗰度，佢就會令到佢更加生色。不過有個 condition 就係你要吸得靚先得。吸得靚，你吸得唔靚咧，你要將嘢咧就抌咗佢啦，出晒汗。喺度我補充多少少咧，其實鉗印呢個動作咧係非常之大學問、非常之困難嘅東西。如果你想鉗得好一個印嘅時候，我成日都打趣同啲學生講。我寫100幅字，我係冇出過一滴汗嘅。但係如果我吸一個印咧，我係汗都飆埋，我仲要更衣沐浴，開晒古琴，趕晒啲屋企人翻去房，唔好嘈我。真嘅喎，我唔係講笑喎。我唔睇下你重唔重視嘅啫。因為鉗印咧係一個作品裏面最後嗰個 step 嚟嘅，最後嗰個 step 嚟。我唔講裝裱啊，裝裱係最尾，我 control 唔到裝裱嗰個師傅，但係我可以 control 嘅 step 裏面咧係最後一個 step。如果你喺最後一個 step 嗰度你有咩閃失咧，我成晚都瞓唔着。所以點解我要鑽研一套鉗印嘅技術，保證自己有80% 成就啊，85% 成就啊，咁都可以流少滴汗啦咁。事實上係㗎，當你想鉗好一個印嘅時候咧，係有好多周邊嘅 condition。因為好多朋友或者好多新嘅學生嚟同我老師講，使乜咁緊張啊？我哋以前都係咁啊，咁嘅啊咁係嘅。我見好多大師約埋啲朋友去飲茶，
就喺個台布上面得啦，我攞張嘢嘟吸咗出嚟，吸完之後嗰個印章都唔認得係佢自己嘅，咁我係覺得幾好笑。我全部講嘅係真相，我唔係想嚇你，我想話俾你聽，每一樣大嘅學問咧，會係有好多重要嘅準備功夫喺度。好啦，補空寫字嘅過程，畫畫嘅過程。我講寫字咧，因為我係教書法，你係有咩層次去完成一幅作品嘅咧？第一，你梗係寫個內容㗎啦。第二，你係因應有幾多空間剩翻，我哋叫後款處去寫你嘅落款，係咪啊？我哋一般有90% 嘅作品都係咁樣產生出嚟，係唔需要話我哋設計定諗定邊個位擺印章，邊個位寫字，邊個位係落款，唔使咁樣。除非一間你過嚟睇下我啲有設計嘅作品咧，係預早 plan 好晒。一般嚟講就坐低寫，每一次寫嘅書法內容我所佔嘅空間咧都唔同嘅。我今日心情好咧，寫大隻啲字咧，咁啊佔多啲空間，就少啲後款處。我今日心情唔好咧，寫啲字細啲，後款處就多啲。咁後款處多少咧，就話俾我哋聽嗰個落款可以寫幾多字，有時可以寫30個字，有時可以寫20個字。好啦，第二個 step 完成咗啦，再諗鉗印。咁鉗喺咩位置嗰度咧？就係所謂補空嘅地方。嗰個目標憑證啊嘛，係咪啊？咁憑證你唔係求其揾個地方吸落去噶嘛，你要吸得去美，有美感。所以其實我哋做藝術、搞藝術嘅人咧，搞咁多花神啦、咁辛苦嘅嘢，最終係想出一件美嘅作品。美係大學問嚟嘅。喺呢個世間咧，關於談美嘅書籍咧係好多嘅，可以花你一生嘅時間去鑽研。就好似攝影嘅構圖學咧，係需要你一生嘅時間去鑽研，絕冇講笑。咁你睇翻呢個圖嘅時候，未吸印之前有個空間喺度。書法咧就好得意嘅，畫都係好得意嘅，白底黑字。你寫得幾靚都好咧，都係唔起眼，都係唔起眼。只要你點咗一點紅色嘅印章喺度咧，即刻一室生輝。好似你一個空嘅地方咧，呢個講台咁樣擺咗朵花喺度，係嘛？淑英就話你㗎，擺咗花喺度，所以你就唔使睇何老師㗎，你睇朵花得㗎啦。因為最靚係你喺度，印章都係。咁我分享多少少經驗，我希望喺呢個講座裏面咧，係有啲我日常教學或者自己做嘅經驗，係同大家去分享。可能你覺得好原來係可以咁樣好重要嘅喎咁。但係呢個世界有啲叫做郵票鉗印法，呢個名係我啱作嘅呀，郵票鉗印法。你知我屋企有成1000個印章，印石有好多百個印章。咁我自己自用印咧都有幾十個嘅，但師母嗰啲又有幾十個，全部都係我刻。咁你點樣去吸印咧？你吸得去補空啫，補空都要美㗎，係咪啊？咁你眯埋眼一吸咗落去就衰咗啦，咁你就好深粒㗎嘛。有個方法咧，郵票鉗印法咧，就我將所有嘅印章都鉗咗出嚟，然後剪咗佢，擺喺本郵票簿嗰度。咁我每次有空間我要鉗嘅時候咧，我就打開本郵票簿，咁睇邊一個郵票印章係適合今次呢張作品嘅，就揾個郵票鉗擺咗落去上面。通常呢個動作咧係 first impression 嚟嘅，
你第一個印象覺得呢一個郵票適合呢度咧，咁你準備飲茶得㗎啦，唔好再諗咁多。人最大嘅問題咧就係諗得多，越諗咧就越和。記住我呢句説話。咁你啱咗嘅時候咧，咁你好啦，咁咪準備架撐吸引啦，係咪？咁咪攞住嗰個郵票鉗一揭拎走嗰個郵票，然後咧禮手咧就吸個印落去，咁你就一下子咧就會完成咗呢個動作，係好，唔使迷茫，係嘛？全部有晒技術嘅層次，你只要 follow 呢一個 instruction 一出嚟咧就有美㗎啦咁，就好似我教書法咁，我成日話我唔係教你寫靚字㗎，我係教你寫書嘅方法，你寫咗個方法出嚟就係美嘅，好唔好？嗱，下一個，頭先分享嗰啲都係啲好基礎、好重要嘅。如果你唔知呢啲方法咧，可能你會好迷茫，畢生好迷茫。但係如果你知道呢啲方法嘅時候咧，你發覺原來有晒規律喺度嘅喎，我食飯拎嗰隻筷子一夾就得㗎咯喎咁。咁問題你要練由細到大，俾阿媽剝個手指嘅時候，剝幾年你先可以夾到嚿鮑魚。咁所以係要練㗎。雖然我講係3分鐘講完俾你聽。好啦，第二樣。咁社會一路進步啦，一路歷史一路發展落去啦。印章佢嘅德行咧，除咗佢係一個輔助性嘅東西嘅時候咧，佢突然間有一日咧就變咗自己獨樹一幟，變成一種獨立嘅學問出嚟，獨立嘅藝術品出嚟。咁呢個舉咗個例，我唔係話呢個咩係藝術品而係佢係製成一種藝術。咁佢本身已經係好靚嘅時候咧，佢有一個問題咧，佢擺喺展覽館，好似喺隔離嗰個區嗰度擺咗好多印石印章出嚟。如果你攞咗佢愛嚟吸落你張作品，有時會出事㗎，佢會掩蓋咗你嗰張作品。咁你記得分開呢一樣嘢唔好攞人哋你本身設計已經係好靚㗎咁樣，你擺咗落去咧咁啊煩。呢一樣藝術咧，我哋其實去牽涉到一個問題。頭先有朋友問我，何老師你用咩印泥㗎咁咁我話俾你聽，我都係用光明印泥嘅咋喎。咁佢係讚我啦，佢話你吸得咁靚嘅咁。咁其實我想話俾你聽，光明印泥咧，或者某一種暗色啲嘅印泥咧，係適合我嚟做一啲輔助嘅。好似頭先我講嗰3樣德行咁。如果有啲印泥咧，好似鏡面印泥咧，佢又情黃一啲bright 一啲嘅咁佢可以適合我哋獨立去表現佢自己嘅藝術地位出嚟。呢個咧係一個引子嚟嘅，呢個係一個引子嚟。我想話俾你聽，一陣間落去會係仲精彩嘅故事喺後面。呢個部分我講少少，因為一陣間牽連落去咧係好長嘅嘢。好啦，講咗啲印章嘅德行，大家都好開心，好憧憬原來印章俾我哋咁好美感嘅時候，我哋今日入我哋嘅正題書材，你係咪買到所有嘅印石翻嚟都係滿意嘅咧？或者我哋通常習慣咧就係我哋見到唔滿意嘅印石咧，我就唔買啦，咁係咪？因為我哋只係慣咗刻一啲好順手、好就刀嘅印石。咁但係我話俾你聽，何老師就唔係嘅，何老師就好有同情心嘅。我屋企成屋都係爛石嘅，咁我有時見到啲朋友，即係啲老闆啦，嗰啲咁嘅印石擺咗幾年，爛又剩，冇人買咧，咁我執晒翻屋企。特別係匯全軒咧結業嘅時候，我係揀佢嗰啲爛嘅，有啲咩水坑各樣嘢，嗰啲靚嗰啲，但係全部都係擺咗好多年冇人買嘅。發覺原來買咗啲印石翻去咧，有好多時候啲出事嘅，
有幾樣嘢，有陣時咧佢嘅缺陷咧就係有裂紋啦，有蛀洞啦，有沙釘啦，有硬塊啦，呢啲係內在嘅 defect 佢個弊病。裂紋呢度聽唔聽得到中間有條裂嘅，咁大家好驚嘅喎，特別喺個印面度咧有裂紋咧，大家就好驚，一定唔買㗎啦。因為你估計唔到一刻落去嘅時候咧，係會喺邊個位出事嘅，係嘛？咁我唔緊要，我好中意呢啲。第二就係蛀洞，即係個蛀洞，即係個印面裏面咧嗰啲爛嘅位咧係直接滲咗入去嗰個印裏面。你磨極佢都仲係有個窿，有個窿喺度，磨極都有嘅。咁一般人都唔買。咁好啦，我又中意執咗佢。咁另外咧，有啲外在嘅缺陷咧，就係崩爛啦、變形啦，甚至有啲係斷開咗嘅。你買咗翻屋企先至係斷開嘅。咁你點啊？係咪好激氣啊？唔使激氣嘅，我而家俾啲出路你啦。好啦，咁我哋再落去第4層嘅時候咧，我哋要揾一揾究竟古代有啲咩嘢嘅材料話到俾我哋聽，我哋可以令到一個爛溶溶嘅東西變成一件藝術品咧。咁我同大家走一走一個印章嘅簡單歷史啦。咁頭先我一開始講嘅時候，講印章嘅8個歷程，嗰度其實係到時會講一個刻印嘅歷史嘅角度。咁而家咧講少少，大家都識嘅。問題就係你可唔可以令到佢變成一件藝術品咧？咁有古璽、有鋒泥、有花顏。呢幾樣嘢咧，除咗古璽有人會提之外咧，鋒泥少啲人提。花顏我認識嘅上一代咧係唔中意花顏嘅，佢成日覺得花顏係一種太藝術性嘅嘢，係咪？因為上一代咧始終都會喺個印章喺個名章記錄憑證嗰度去出發。佢覺得咧好鄙視藝術呢樣嘢。我識得上一代有啲人係咁樣，咁但係我唔係，因為我現代人嚟㗎嘛，係咪？我藝術家嚟㗎嘛，咩材料到我手都應該係一草一木皆可為劍㗎嘛，即係理想係咁啦。好啦，點都好啦，同大家講一講古璽，大家有冇見過古璽啊？有冇去過博物館啊？近代香港嗰個故宮博物館開咗之後咧，香港嘅學界咧興起一股熱潮，就係講博物館㗎嘛。咁啊，大家都應該去過博物館，見到好多古璽。咁我都去好多博物館，又成日行啲古董鋪啊咁樣，有啲真嘅古璽，有啲假嘅古璽。點都好啦，都好吸引嘅。咁你睇翻呢個古璽個樣先，你認唔認得佢啊？佢可能認得我嘅，我唔認得佢。咁啲字咧就爛晒。咁唔係全部都咁嘅，有部分係好嘅。佢頭先個古璽嗰個下面有啲飾紋咧係認唔到嘅咁亦都唔緊要。但係佢提供咗俾我哋一個好藝術性嘅概念喺度，一陣間話俾你聽。第二就係鋒泥，有冇聽過鋒泥啊？有冇人未聽過鋒泥啊？未聽過唔舉手㗎係嘛？你都有人咁勇敢舉手。現代人叫做絲爐燒即係火漆。咁古代咧就係用一嚿泥佢磨到好 fine 嘅，可能開咗水咁樣溝成一餅嘢咁然後咧就將嗰啲印章或者璽咧一吸咗落去，咁就會變成陽紋或者陰紋。我哋通常形容鋒泥咧唔用白紋朱紋呢個 term 嘅，係用陽紋同陰紋，得唔得？咁因為佢吸咗落去。趌起咗嘅時候，嗰啲咪個陽紋咯。佢吸咗落去，凹咗坑嘅叫陰紋咯，係嘛？好啦，鋒泥咧，通常我哋現代人
掘到出嚟嗰啲東西咧，好多都係爛溶溶嘅，同埋封泥咧，你想像到佢一個餅咁咧，係中間嗰個四四方方係印章個樣，側邊咧就擠起咗一嚿好厚嘅泥膠喺出面。咁其實咧，呢個係我哋學習嘅對象。我哋有冇刻過隨形印啊？隨形印好煩惱噶嘛，我最憎刻隨形印㗎嚇。咁但係我都刻好多。你點樣可以將嗰啲字擺喺裏面，又要就翻個邊咁樣係好困難。咁但係咧，呢個世界有封泥呢樣嘢咧，我哋就可以好輕省咁樣喺中間刻一個四四方方嘅東西，有佢個邊嗰啲咧擠起咗咁咧就出嚟一個好有美感嘅藝術效果。咁大家可以想像一下。我再講多啲封泥嘅好處咧。最近中大文物館咧有個古曬印嗰啲展覽，好值得去睇啊！我睇咗2次，好值得去睇。咁佢就將嗰啲印章咧或者古曬咧，就用現代嘅封泥咧就吸咗出嚟。咁啊等你睇到佢個樣啊！咁話俾你聽，其實咧印章或者古曬印咧流傳到今時今日，因為佢好多都係用銅啊、用石啊咁去流傳啦。多數都銅啦，係咪？咁會風化噶嘛，會生鏽噶嘛。咁你而家再吸嘅時候睇出嚟個樣，嗰個文字唔係嚟㗎，反為我哋掘到出嚟嘅封泥。當然啦，佢唔好風化啦，係嘛？佢嗰啲線條咧係真正反映到當時嗰個樣嘅嚇，所以大家你要識得去珍惜封泥呢個重要性。好啦，第三花押。花押咧，其實我哋一般嘅代表嘅朝代咧，就係元朝嘅花押，係嘛？跟住明咧都有花押。我哋講元嘅花押啦，花押咧有3種類型。第一就係就要署押，即係簽名。第二咧就係用楷書。第3種咧就係用圖像。圖像就類似於肖形印，肖形印即係刻隻龜、刻隻豬、刻隻牛咁樣。咁因為佢係類似肖形印咧，咁我就今日冇俾個例子。署押咧就即係話簽名嚟，係一啲元朝蒙古人嘅文字嚟嘅。蒙古人咧就係一味識打仗。打仗啊冇刀弄劍咧就好威嘅，你叫佢寫字簽個名咧，佢就好辛苦嘅啊！咁好啦，咁佢有一日做咗官，無啦啦做咗官管理我哋中國，咁一日咁多文書要簽名，佢好辛苦噶嘛，係咪啊？你叫佢拿把刀剁人就得啫，咁所以咧就發明咗一種印章咧，就刻佢個簽名落去，然後以後咧就。我好開心啦！簽署文式啊，呢度寫。第二咧就係用楷書，原來流傳落嚟嘅花押咧係好多係楷書嘅。點解元朝人咁中意我哋中國嘅楷書咧？係咪啊？好似我哋日日都寫楷書㗎啦，我哋唔覺得有咩特別。我日日去食飯都食米㗎啦，你話俾我聽食米好開心。我唔覺得有咩特別啦，係咪啊？我突然間食鮑魚好開心啫咁。但係你冇忘記元朝人寫嘅文字唔係楷書嚟㗎嘛？楷書對佢嚟講係一種藝術，喺當時嚟講啊，凡親咩個藝術咧，就係將生活升華去一個高嘅層次，就稱之為藝術。咁楷書對元朝嘅人嚟講，係一個升華嚟㗎嘛，所以佢好中意用楷書做佢嘅印章咧，做佢嘅花押。好，咦咁快就去到我哋要講嘅真正嘅內容，叫書財方算啊！接住落嚟咧係會更精彩嘅，咁大家應該開始醒神㗎啦嚇。
頭先我講過書材就係話嗰啲爛嘅材料，本來係不中規矩咧，係唔抌咗佢㗎啦，唔應該愛嚟用㗎啦咁。咁但係如果你係高手嘅話，你係應該善用呢啲東西。話俾你聽，呢啲東西咧先至係最提升你嘅靈感嘅。咁如果我日日一坐埋台就有飯食嘅時候，咁我有咩特別啫？我嗰晚一坐埋台，咦冇飯食喎咁就出事啦。咁我要去諗辦法揾食啦。咁呢個係提升咗你嘅靈感，提升咗你嘅質素，可能你走出去街食大餐咁。一樣方與算咧，就係你點樣去令到佢變成一件美好嘅作品。咁頭先我同大家講過，印石你拎到手嘅時候，有好多種模式去崩爛啊、缺陷啊咁噶嘛。咁啊，先舉兩樣嘢先啦。呢一個咧就係刻俾阿師母叫結靈雲心係一件好靚嘅石質嚟嘅，粉紅色嘅芙蓉石嚟嘅，相當難得。喺蘇俄買嘅，一陣間我會透露埋嗰啲地方你再去揾，好多年前買嘅。所以老師買嗰啲嘢咧係性價比係超高嘅20蚊一嚿。當然我屋企有幾萬蚊一嚿嘅嘢啦，咁我一定係20蚊。好啦，有一日師母生日，係咪生日啊？咁我準備刻個印俾你啦。咁我以前都講過呢個故事，就係咁多年送咗好多珠光寶氣啊、紅寶石啊、鑽石啊咁樣，送得都好悶啊。不如我以後我刻印俾你啦，咁慳翻啲啊，係喎，好開心喎嚇，我好開心，慳翻啲。咁好啦，咁啊淨係大家有冇把換啲石頭㗎？把換啲石頭，咁即係你個印石咧，你得閒要出嚟捽喎。成屋都係石嘅喎，我身邊左邊有石，地下有石，左邊有石。我興起咧，我就攞呢嚿我嚟捽幾廿年咧，佢又好光滑嘅喎。無論你係黑咗好冇黑好，黑咗嘅唔使點捽，因為你吸得多啊嘛。冇黑嗰啲你要捽，咁啊好光滑。咁嗰日就淨係籌算緊黑個咩樣俾阿師母咧咁啊。咁啊捽咗跌咗落地喎，崩咗，咁點算咧？咁我梗係諗崩咗，我咪要磨翻佢，磨咗崩嗰度咯咁。咁但係崩咗成半個 cm， 咁我要磨走半個 cm， 咁啊唔得噶嘛，好煩噶嘛，係咪啊？我嘥晒我啲時間同埋嘥咗嚿石，咁我就唔緊要，就喺呢度左下角咧崩咗嘅地方。就當破邊照刻落去。我話俾你聽，上一代嘅老篆刻家咧，佢會唔中意喺印面嘅下半部分咧係破邊嘅。佢哋會覺得破咗啲氣唔好咁。咁但係我覺得亦都唔係啊。只要有美感就得啦，係咪啊？咁啊出咗嚟嘅效果就係咁樣，一個方朱文嘅篆刻。第二個咧都係刻俾阿師母嘅，我成日將啲爛石刻晒俾佢。咁呢個係好靚石㗎，會全天結業嘅時候，我去掃嘅其中一嚿石。呢個石係本身已經崩爛咗，所以我估佢擺咗好耐冇人肯買。咁我最可惜呢啲石咧，石質又好，少少崩爛咧，啲人就唔買。咁我就買翻嚟，咁諗下點咧？不如我就將嗰個破嗰個位置變成個印邊啦，係咪啊？咁咪有個突破咯，有個突變咯。我哋講構圖學、攝影構圖學要講突變噶嘛。突變就係嗰個主角嘅地方嚟噶嘛。即係話我見到你朋友坐喺度聽書，突然間有個人企起身嘅咁我梗係望一望佢噶啦，佢即刻做咗主角㗎啦咁。有冇人想試下？咁刻咗雲散心輕，亦都係方朱文。因為嗰時我啱啱教緊啲學生方朱文咧，咁我就將嗰期刻嗰啲全部都係刻方朱文。
俾佢哋睇。好啦，呢個係真正書財方算嘅第一部分，有內在缺陷嘅印石啊，個裂紋蛀洞，裂紋蛀洞。當你買咗一嚿石翻嚟，佢有裂紋有蛀洞嘅時候，你點樣去處理佢咧？抌咗佢咯，係嘛？原來唔係喎，好有趣嘅喎。嗱，你睇翻最左邊呢個係離山石嚟嘅。離山石即係喺山東嗰邊賣嘅石。離山即係孔子孔子出世嘅地方。咁而家唔知啦，如果商業化咧，就掘咗啲石出嚟賣。但我可以話俾你聽，呢啲石我屋企好多㗎，但係唔好黑嘅，真係唔好黑，硬到咧刀都崩㗎。而家計劃有個山東遊同啲同學仔過去，咁我鼓勵你去嗰時咧，你唔好買呢啲石，你要我屋企會俾你好多。你睇個樣咧，石面好靚嘅，嗰個但係中間一條好長嘅裂紋喺度，直情喺呢個印面個中間嗰度破咗落去。咁你點咧？你喺嗰度刻字，咁好煩噶嘛，你好難控制噶嘛。咁但係呢個世界咧，原來有啲叫做古璽嘅東西。古璽個特色咧就係有啲有個框嘅，有啲有十字格嘅，有啲咧就係兩邊中間有條間隔嘅。咁我就將呢個坑咧，呢個裂紋咧就刻咗一個直嘅界格落去，係呢個就兆基嘅古璽。咁你咪解決咗嗰個裂紋嘅問題咯，仲可以提升咗佢變成一個藝術品咯，係嘛？如果我唔講，你唔會知㗎。咁出咗嚟嘅效果咧都幾有趣。咁嗰啲界格嗰邊咧就盡量唔好刻到整整齊齊，有啲古意，類似一啲古璽咧耐咗嘅時候啲崩爛嘅感覺。下一個，呢個就係蛀洞。呢個喺匯泉軒買嘅一嚿，一睇嗰時已經知係有蛀洞㗎啦，係咪啊？唔通我買咗翻屋企先知咩？咁我就睇下翻屋企擺去1年半載，有咩靈感，每日捽下佢，度下啲位。咁我睇下啲位咧，細心睇下咧，佢上面好多點星羅棋布，係嘛？咁佢只係喺某啲點嗰度咧，我拉啲直線落去咧，佢可以變隻老虎出嚟。呢個字咧係淡虎啊，淡虎。咁呢個位咧就冇乜蛀洞嘅，下面嗰部分咧滿晒蛀洞嘅。咁我度下位嘅時候咧，出咗嚟呢個就係肖形印。咁你幾得意㗎嚇？如果佢唔係一個蛀洞嘅印，我可能唔會去考慮去做一個咁嘅創作出嚟。咁出咗嚟咧就好有效果。呢個印章咧就係刻咗啲信仰嘅內容。咁佢好犀利嘅呢個印章。呢個印章咧係御畫嘅，擺咗幾年啦，冇人買嘅。我識嗰個朋友咧，我每次去揀今年又喺度，今年又喺度，今年又喺度。咁我見佢咁可憐，我見我個朋友咁可憐啊，冇人買。我買花旗唔係好貴嘅啫。咁啊，成個面都係蛀洞、沙釘、裂紋，咁點搞啊？點搞啊？係嘛？咁啊得意喎！我又係捽下，度下。佢可以中間刻個十字架出嚟，佢所有嗰啲大部分嗰啲defect 咧、缺陷咧喺晒中間嗰度。咁刻咗個十字架出嚟咧，中間咧就再刻啲木紋俾佢咧咁然後咧，我睇呢邊啦嚇，兆基常木主因1、2、3、4、5呢5個位咧，都係冇問題，冇缺陷嘅。
中間呢啲位咧好多缺陷嘅，呢個位咧亦都係充滿缺陷嘅。咁點算咧？充滿缺陷，你知小篆個主字點寫㗎啦？有冇人識主字啊？有冇人刻過啊？主字咧原來就係一點嘅啫，嘟咁樣吸落一個點嘅。咁如果我吸咗落去、刻咗落去嘅時候，就算佢點樣爆發啊，咁都唔會唔認得嘅，係咪啊？咁所以咧就完成咗一件有趣嘅創作。不過我都想話俾大家聽，嗱佢裏面有好多沙釘嘅，沙釘咧就好煩嘅，佢會令到你個印面唔平嘅，有粒嘢趌咗出嚟咁樣。咁佢會影響咩咧？就影響你鉗印嘅時候，嗰個印面係 contact 唔到嗰個宣紙，好實淨嘅。咁所以印出嚟嘅效果咧係一定會有少少瑕疵嘅，咁大家去包容一下。呢個係內在都係內在缺陷啦，內在缺陷嘅沙釘同硬塊，呢個亦都係刻俾阿師母，我都係將嗰啲最爛嗰啲刻晒俾佢，唔使煩啊嘛，有人要又唔使煩。呢個石咧，左邊個石質咧，呢個壽山石嚟，左邊嘅石質係好靚嘅，右邊嘅石質咧係硬到刀都崩嘅。咁其實我哋知道佢開採嗰個印坑啊，係好得意嘅。好多時咧都係啲印石咧要用嘅地方咧係黐住一啲係好硬冇用嘅山岩噶嘛。佢鑿出嚟嘅時候，佢係成塊咁樣鑿咗出嚟噶嘛。咁佢就攞咗靚嗰部分就賣俾我哋。嗰啲黐住個唔靚嗰部分咧，佢有啲就抌咗佢，有啲咧可以造就嗰啲，佢就夾硬推出嚟，睇下邊個傻嘅買嘅咁。咁我傻傻地去買咗佢啦。咁你發覺佢上面呢部分咧係永遠落唔到刀。咁刻咗個雲心龍脈，咁啊安放咗個心字咧，因為心字係筆畫少啊嘛。會將佢偏咗去中間嗰度，咁啊有個黏連嗰個印邊嘅感覺，咁出咗嚟嘅效果咧就係咁樣，咁幾有趣。接受呢件係藝術品咧，其實係可以好開心。好啦，呢度有個故事。頭先嗰個喺蘇俄買嘅，今次呢件咧都喺蘇俄買。咁啊，得閒咧帶啲學生去深圳行下，買紙啊、買筆啊、買印啊咁。咁原來蘇俄珍藏咗好多印章喎，好多印石嘅喎，係嘛？我每次上去咧都叫學生打電話上去啊，我上嚟啦咁。咁佢又醒目喎，跟住即刻喺個倉度咧就攞晒啲印石出嚟，跟住啲同學咧就忍唔住手幫佢買晒翻嚟，咁啊搞到我好唔得閒，成日幫佢嚟刻。搽晒油咧，搽嗰啲白茶油啊，福建人搽啲白茶油。但我話俾你聽，其實咧搽 QV 啊，或者利維亞嗰啲好。咁佢搽嘅時候咧，你又唔知咩事喎，連紋好乜全部都封實晒。咁有個學生佢想刻個印，叫我幫佢刻個名章。我話好啦，買呢張咁鬼靚啊，搽晒油咁樣，一刻落去咧，佢仲有塊硬塊喺度喎。呢個位啊，你睇個石面都好似冇乜嘢咁。咁點刻佢個名啫？係咪啊？佢個名叫雪婷，咁多筆畫，冇理由刻個硬塊俾人做名章㗎嘛？係嘛？跟住我話同佢講，我話不如咁啦，我揾個靚嘅印同你交換。靚過呢個10倍嘅，我刻你個名，你送咗呢個俾我，咁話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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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話咁好啦，其實我已經刻咗先同佢講，我刻咗個毛白丁，劉失明啊嘛，劉失明啊，毛白丁用方珠文刻，咁個丁字係你知古字係一塊丁，即係好似一口釘咁樣打落去。個丁字咧有兩種 shape 噶嘛，
我講古文啊，你直望落去呢一個圓圈，你打側咧佢係尖腳，好似雪糕筒咁樣。咁所以你查啲古書嘅時候咧，呢個丁字有時係圓嘅，有時係尖嘅，好有趣㗎。咁刻咗個無法丁，咁所以特登安排咗今日咧就擺咗喺第3區嗰度，一陣間大家自己去睇。咁係咪所有唔好嘅嘢你都係攞手抌咗佢咧？咁你自己去思想一下，構思一下，出嚟嘅效果係好美好嘅。呢個係好耐以前刻落嘅。呢個去到第2部分外在缺陷，即係話我買翻嚟佢已經係爛㗎啦咁。咁但係呢個其實佢唔係咩爛印嚟嘅，佢只係一個錘形印，佢不過係一個三角形嘅錘形印。咁亦都係幾廿年前刻㗎啦。咁佢刻個古璽喺度。咁俾嗰個上面望落去嘅時候咧，你知我哋刻印之前唔係淨係睇印面㗎，係咪啊？上下左右咁樣都睇下有冇靈感啊，有啲咩可以塑造佢出嚟啊咁。咁你喺上面睇嘅時候，佢係一個倒轉咗嘅三角形。好啊，咁我就模擬一個印章傳咗1800年之後掟爛咗，咁咪出咗嚟一個得邊嘅形狀。咁刻咗飲馬墨湖，飲馬江湖啊聽過啦，飲馬墨湖即係話我應該最深喺書法咧，直到老㗎啦，中老㗎啦咁，但願如此啦嚇。咁好唔好啊？咁啊見到我特登畫咗呢個四方樣咧，就係話翻俾你聽。你有個想像，佢最初未爛之前咧係一個四方印嚟嘅，只不過掟爛咗咧就變咗一個倒轉嘅三角形，得唔得？一陣間有時間喺嗰邊慢慢睇。下一個第二個咧就係一個圓形、半邊圓形、月亮形嘅樣子。咁我就有時我咩書都睇㗎嚇，古錢幣啊，嗰啲布幣啊、刀幣啊咁嗰啲都睇下嘅。咁啊見到嗰啲古錢幣嘅書裏面有個2個字嘅叫安裝嘅古錢。古錢咧其實有啲係1個字嘅，有啲係2個字嘅。我哋成日見到嗰啲係4個字嘅，3個字都有。咁你見到呢個樣咧好特別嘅，佢安裝嗰2個字咧就係喺右邊嚇。咁啊靈機一到嘅時候咧，就將我呢一個半月形嘅印咧，就變成一個古錢嗰個考慮喺度。咁所以刻嘅時候中間有個圈，外面有個圈，就刻咗淡墨，即係我個別號，古璽形式。咁幾有趣嘅細個呢個係雞血石嚟，當時應該係喺石齋賣嘅，唔好以為好貴喎，10幾蚊一嚿。啲雞血石好有趣，你吸得多印泥咧，佢自己越嚟越紅㗎，佢變咗紅色。佢可能啲石質係咁，可以呃得下人。下一個，呢個就去孝軒買嘅嗰啲老哥石啊，老哥石我一般唔中意刻㗎，比較腍一啲，同埋佢對印泥嗰個反應唔係好理想。最好嘅係青田石同埋壽山石，同我哋傳統嘅印泥咧係好相容嘅，吸親都靚嘅。好啦，呢個大家有冇聽過半通印啊？秦印裏面有種叫半通印，一陣間我帶大家去嗰邊睇下。秦印係有個同漢印嘅分別咧，就係秦印係一個田字格或者係日字格。咁舉一個例咧，就係公社係真係秦嘅半通印。秦印嘅半通印咧有個規矩嘅，有規律嘅，就係個 ratio 咧係1比2嘅，即係直係2，橫係1。咁如果唔係呢個 ratio 咧，我哋一般稱佢做長方印。咁但係藝術嚟講，亦都唔係分得咁清嘅咁。好啦，咁我呢一個印唔夠2比1嘅時候咧，
我就不如刻一個當佢爛咗、崩咗嘅東西，呢個有常。咁呢個常字咧，呢一畫咧就做咗中間嗰個橫畫，呢個橫畫，係嘛？上面咧冇咗嗰個框個頂，就當佢掟爛咗，咁幾有趣㗎！呢個亦都係一個想像，加啲想像。好啦，下一個，好啦，我心裏面咧成日想刻一個印咧，就叫做我書意做長懷法。大家刻印嘅朋友有冇聽過啊？我書意做本無法，係咪啊？其實我好憎呢句嘢㗎，我從來教學係有方法嘅，本無法係唔好出嚟教書嘅。好啦，咁我就成日心裏面想做嘅，我書意做長懷法。咁啱啱咧有一次咧就走咗去集成咧，有生昌上面14樓嗰度賣咗一堆印，嗰啲叫峨眉石，好適合刻印㗎。咁我好衰唔衰咧？無啦啦翻嚟之後就掟爛咗喎，唔係我掟爛，係佢本身係裂咗嘅。咁啊點咧？咁唔通又抌咗佢咩？嗱，嗰個印喺嗰邊，大家一間去睇。咁我就將佢印面正式咧刻4個字：我書意做。然後將佢爛嗰面嘅邊咧，唔完整嘅一個四方形咧，就刻咗長懷法出嚟。咁呢個長字咧就貼咗個邊，咁你自己加翻啲想像落去，咁你就知個字係乜嘢。下一個，嗱咁差唔多去到尾聲咧，我覺得大家都聽到好攰㗎啦，耳仔係咪啊？我去到尾聲，唔攰咩？我攰喎，講笑啫，我講幾個鐘都唔攰㗎。咁不過我一陣間帶大家行嘅時候咧，就再聽。呢個亦都係好多年前，我諗咗20-30年前嘅時候所刻嘅印嚟嘅。咁你知啦，印石有時真係掟到爛晒㗎嘛，唔覺意跌咗落地咧，唔係淨係崩個邊㗎嘛，可能成塊爛咗㗎嘛。咁點咧？又抌咗佢啊？咁原來唔係喎，你加啲想像力咧，佢又變成藝術品喎。呢件峨眉石咧係好大件嘅，唔係本身爛嘅，係我刻意去掟爛佢嘅。因為當時有個朋友同我有個挑戰，佢話你敢唔敢掟爛一個石嚟到刻個隨形印啦咁？我好，我翻屋企就喺樓下掟爛佢。不過唔好話俾我啲管理員聽啊，罰錢。咁啊掟爛咗佢，佢一掟爛咗分咗3件。咁點樣去造就佢咧咁？當時我仲喺書愛會嗰度做 service 嘅嚇，我喺書愛會做咗幾十年 service。咁後尾我想俾翻多啲時間自己去創作同埋整理翻以前啲經驗咧，咁我就奉身而退啊！咁今日同大家去分享翻嗱，個樣就係咁樣嘅。呢個就刻咗書愛銀禧穆懷天地。銀禧即係佢25年週年嘅時候，就搞咗個展覽。咁我就刻咗個印咧，就可賀佢。咁當時嗰啲理事話：你係咪送咗俾我啊？咁我話你就想啦，我淨係送個樣印樣俾你。所以我 keep 住呢嚿石咧，今時今日或者往後我都仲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嗱，個樣就係咁嘅，掟爛咗。咁你就沿住嗰啲爛邊就做一個印邊，係嘛？咁所以印石嘅邊咧，唔係一定四方形，唔係一定係 regular 嘅，可以係咁樣嘅樣。頭先我開始講嘅時候，印章係可以有個獨立嘅藝術嘅位置俾佢。我唔知呢個係咪可以咁樣啊？咁大家你俾翻啲意見我。嗱，下一個咧就係風裏落花誰是主，嗰個印章印咗出嚟咧，就喺嗰邊彩墨嗰張作品嗰度，咁有個意思喺度啊。宗主嘅風裏落花誰是主，即係攞翻佢爛嘅另一邊就刻咗出嚟。
都係差唔多同期嘅時間刻出嚟古文嚟嘅，咁都係一個獨立嘅藝術啦。好啦，咁啊再過多幾年之後咧，咁啊剩翻第三忽㗎嘛，第三忽的咁多，的咁多。咁啊當時我都唔記得係咩原因開拓呢個新嘅天地啦，個心境我講，咁刻咗個重建啊，用個古文，咁下面咧就呢個位咧，其實係刻爛咗嘅，唔係我特登去刻爛佢。佢刻完之後，我已經好滿意㗎啦喎，再加多一刀咧，唰一聲崩咗喎。咁但係都幾好睇嘅，幾好睇。咁你睇翻我一開始嘅時候，俾大家嗰個估晒咧，佢嗰啲崩爛嘅地方，如果你覺得佢係美嘅時候咧，佢可以俾你好多靈感。嗱，我補充少少啦，呢個係個共玉。嗱，大家筆記裏面有印石個樣㗎。呢個係一個喺粵畫賣嘅，係粵美子嘅石嚟。壽山石裏邊係名石，不過咧呢個名石咧係好多缺陷嘅。你講得出沙釘裂紋乜都蛀洞乜都有嘅，特別個風到印面嗰度呢一忽咧直情係爛晒嘅。而再加啲想像力啦，佢崩爛嘅地方咧，亦都係一個美感嚟。咁我成日都講，我哋搞藝術嘅人唔好淨係偏執喺某一方面。所以我幾廿年嚟咧，越搞越多篆刻、書法、攝影、詩詞文學咁。咁一個將佢融和晒嘅時候，你做每一件獨立嘅藝術嘅時候咧，都有另一方面嘅元素擺咗落去，咁你有一件藝術品。嗱，我今日同大家分享住咁多先，好唔好啊？非常之多謝何老師同大家分享咁寶貴嘅經驗。以下咧有少少答問嘅時間啊，唔知大家有冇問題想問下咧？我想問下何老師咧，即係頭先聽咗你好多經驗，就係啲石崩爛啊，咁但係其實仲有一個方法，你就係如果佢再刻過，磨咗刻過。咁你點樣去諗？我會唔會磨咗去刻過啊？定係用翻佢崩爛嘅地方去再去創作咧？你咩時候就會唔得啦？我要放棄啦？咩時候你會覺得係？咦，我可以繼續創作喎咁？嗱，我諗我嗰個好 factual 嘅回答就係、我係好少磨過嘅。我諗99%從來冇磨過再刻咯。真係試過一嚿咁多石啦，其他全部都係同我嘅想像最初想做嘅嘢係完成到出嚟嘅。我一樣嘢，有好多朋友咧，佢人哋之前刻咗啲石，佢唔滿意咧，叫我可唔可以幫佢刻過啊？我唔做呢樣嘢㗎。人哋咁辛苦，你叫我磨咗佢，我唔做呢樣嘢。係試過一次，佢死掠我，得啦，好煩。我係磨咗佢，刻咗佢得啦，拜拜咁。係啦，我就係咁樣咯。再一次多謝何兆基老師啊，多謝咁精彩嘅講座。